新會安居就揾新會居，歡迎屏幕前各位觀眾朋友收睇新會居樓市周刊嚇。今日咧係3月22號啦，星期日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咧同大家分享下上一週惠州樓市咧比較熱門嘅一啲資訊啦。歡迎大家關注訂閱我哋新會居頻道嚇，我哋不定期咧會出一期樓市專刊啦，咁然之後仲有一啲吃喝玩樂啲節目啦，然之後仲有最重要帶大家評測一下呢啲一手新品嘅資訊同埋真實嘅一個評測啊。OK， 進入今期嘅主題啊，就係我哋上一週咧惠州嘅樓市咧係比較多啲熱門嘅一個資訊啦。最重要嘅就係惠州樓市係唔係又進入咗一輪大冧價呢？因為咧我哋好多啲觀眾朋友可能都聽聞嚇，過完年之後嘅呢個惠州樓市咧好多盤咧又開始劈價喎。呢個咧折劈700，嗰個要折劈係嘛，有1000蚊。呢個5500起步，嗰個咧要6600一口價。呢個工地房嗰個咧要劈價清貨。哇！真係啲消息咧，哇多到真係聽都聽唔完啊！所以大家咧會諗緊一個問題，哇！惠州樓市又開始冧價喎，仲未買啲觀眾朋友咧可能會打個問號，哇！咁我依家可唔可以入手啊？咁會唔會買咗之後咧又開始跌價咧？咁仲有啲咧啱啱買嘅業主，哇！好似又蝕咗幾萬蚊喎，多嘅咧可能蝕咗10幾萬。到底今次年後即係過完年之後嘅呢個惠州樓市，到底係真降價還是呢一種假消息咧？我哋咧接落嚟用數據同大家詳細咁去講講嚇。OK， 咁我咧今日咧都做咗啲功課嘅嚇，從詳細同大家去 mark 低咗呢段時間進行咗一啲降價行為一啲樓盤啦。OK， 先分享下呢一個華潤潤 K 花園，作為一個深圳嘅非常之知名嘅呢個一流品牌啊，係呢個央企品牌啦。呢個樓盤咧之前咧即係過年之前咧，基本上我哋發展商嘅呢個最平嘅特價單位咧係9888嘅，而且咧就係剩翻咗2套咁嘅一個單位攞出嚟做噱頭啫。但係咧過完一個年之後咧，就喺呢個禮拜咧打出咗廣告咧，就係推出咗限量工地房，95平方咧，僅需要一口價8899蚊一平方，仲送埋你非常之靚嘅一線品牌裝標。哇！我聽到呢個價咧，覺得真係幾吸引喎。因為之前華潤潤 K 花園呢個屋苑咧，都算係我哋所有臨新盤當中嚟講咧，價單都比較高嘅。尤其是咧喺佢所在嘅呢個比亞迪商圈嚟講咧，呢個樓盤佢一折咧都係比其他盤咧貴咗差唔多成3-2千蚊嚇。所以佢呢一次嘅一個降價咧，會令我覺得咧，佢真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降價行為啦。OK， 咁我哋先同大家講講佢降價咗之後嘅價單嚇。95平方呢個戶型咧係麻麻地嚇，佢就係最平嘅8899。82平方嘅呢一個3房單位使用率唔錯喎，佢價單都會貴啲嚇，9599。佢呢度咧最貴咧就係115平方呢隻戶型嚇，係10299每平方喎。各位觀眾朋友聽到呢度嘅時候咧，我覺得除咗呢一個95方係8899之外咧，其實另外嗰兩個即82同埋115都唔平啊，都係要嚟到1萬蚊左右咁嘅一個價單。所以華潤潤 K 花園可以話係真降價，又可以話係一個噱頭啊！真降價咧係95呢隻咧，確實值得去了解下，值得一睇，因為8899帶咁嘅一個裝標咧係 OK 唔錯嘅。另外嗰兩個積咧82同埋呢啲115咧都係喺9599同埋10299。我覺得咧就冇咩降到價啦，差唔多係咁嘅一個價單嚇，唔覺得性價比高，而且咧你話好貴咧又覺得還好。但係對於呢個比亞迪商圈嚟講，呢個價單已經係頂天㗎啦嚇。OK， 第二個咧柏林騰瑞。提到柏林騰瑞咧，哇！佢隔離嘅呢個金鳳園咧，同佢係一牆之隔，呢兩個盤真係相愛相殺。今次咧係由金鳳園先帶頭降價嘅。金鳳園咧喺3月6號嘅時候咧散佈出嚟嘅一個宣傳啦，同埋呢個消息啦，佢就係降至
6688，仲送埋你價值1000到1500方標準嘅呢個精裝修，所以呢一個6600然之後咧要送埋咁嘅一個精裝裝標，咁呢個價單喺呢一個比亞迪商圈嚟講，我覺得性價比係比較高嘅嚇。咁佢嘅呢個平均價咧係7300每平方，帶埋裝修，對比佢年前嘅價單咧係去到7000幾蚊到8000鬆動啲咁嘅一個價單，所以佢呢一次咧都係真降價嚇。咁佢嘅呢個價單，我覺得性價比係比較高嘅，因為呢個屋苑佢嘅呢個規模雖然唔大，一共咧得翻4座，但係咧泰豐集團呢個品牌咧，佢嘅裝標確實做得咧都係還可以嘅，尤其是佢依家現時呢個價單7000蚊上落咁嘅一個價單，包埋咁嘅一個裝標咧，我覺得係值得一睇嘅。係啦 ，OK， 咁講完金鳳園咧，博林騰瑞呢個屋苑如果之前同我哋睇過樓嗰啲觀眾朋友咧就知道啦。對於呢個樓盤嘅價單，我之前一路都覺得佢係比較高咗嘅，即係佢嘅定價咧係比較偏高嘅，因為之前咧佢嘅呢個毛坯價咧去到7000幾，差唔多成8000啦，帶埋裝修咧再加700蚊至1000蚊嚇，之前加700，依家咧要加到1000蚊嘅，咁佢嘅呢一個大裝修價單嚟到8000幾蚊，咁如果你再送埋拎包入住嗰個方案，再加埋呢個家私同埋電器咧，之前嘅價單要去到9000幾蚊嚇，所以呢個屋苑嘅價單咧一直咧都冇咩太高嘅性價比，而且咧呢個樓盤佢因為嗰啲貨咧係比較多嘅，之前一期嘅單位幾年時間仲未 sell 完，咁依家咧要推出咗呢個之前舊年買嘅5座6座啦。包括埋咧，舊年底開始加推嘅4座啦。咁呢個項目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嘅貨比較散，一期咁多年嘅呢啲舊單位都仲未 sell 完。咁依家二期呢邊比較新嘅咧，又源源不斷咁開始推出，所以呢個樓盤佢之前一期嗰啲貨咧，周不時咧就攞出啲特價單位嚟做宣傳啦。舊年咧好多單位大裝修去到係8000蚊左右，咁今次咧博林騰瑞咧係降價到毛坯6588起步嚇，平均價咧就喺7500蚊。大家注意咯，佢呢個價單聽聞好平喎，6588啦，咁平均價7500啦，但係咧佢呢個宣傳嘅係毛坯價，所以聽聞咧會比較低啲，而且咧佢唔係全部單位都係呢個價，佢係佢嘅呢一啲一期嘅之前剩翻嘅嗰啲單位，當然啦，樓層啦、視野啦各方面嚟講咧，都係爭翻少少嚇，所以會比較平嘅。但係佢依家比較靚仔嘅嗰啲4座單位咧，其實咧冇咩降到價嘅嚇。咁尤其是佢有啲特色單位、帶平台嘅單位咧，都去到毛坯8000幾蚊嘅。係啦，咁呢兩個樓盤咧，博林同埋呢個金鳳園咧。一直咧都係相愛相殺嚇，今次咧你劈我一刀，我要再劈翻你一刀嚇，劈嚟劈去咧互相殘殺、互相傷害嚇。依家目前嚟講咧，我覺得佢劈價咧係得意我哋購房者，反而係得益嘅。咁呢兩個盤佢各有各嘅特色啦，咁到底邊個適合自己咧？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揾翻我同 Ruby 啦，咁我哋大家去詳細咁對比一下嚇。OK， 提到比亞迪商圈咧，仲有一個盤叫做裕南灣呢個屋苑咧，我哋舊年咧都拍過1、2次，但係拍呢個樓盤唔係介紹俾大家，係防止大家中伏同埋咧被坑嘅嚇。因為呢個屋苑咧，首先第一，佢點解喺咁好嘅一個地段咧？咁因為佢又近住比亞迪商圈啦，而且咧離呢一個兒童樂園啦，同埋我哋嘅呢個萬達廣場啦都唔遠啊，相當於喺比亞迪商圈同埋萬達廣場嘅呢一個中間位，所以佢唔會偏嘅。但係佢嘅價單竟需要6000蚊，仲送埋你裝修。點解佢咁靚嘅地段，而且小區規模都唔錯下，有10幾座嘅，點解要咁平嘅價單呢？呢個屋苑最大咧係2個問題，第一咧係品質真係麻麻地，咁然之後最重要咧就係佢嘅呢一個虎檐嘅嗰啲設計咧，可以話係
相當奇葩。我哋大陸叫奇葩，喺香港啲觀眾朋友嚟講咧，就話相當古怪啊！因為佢好多啲虎形咧，連乾濕分離都做唔到，嗰啲三尖八角嗰啲腸胃我就唔講啦。最重要咧就係乾濕分離都做唔到啊！而且係多數虎形都係咁嘅，所以呢個屋苑咧，依家目前咧降至6600蚊一口價，再帶埋你裝修。呢個屋苑咧，我哋咧唔推薦嚇。OK， 咁啊呢幾個盤咧就係比亞迪商圈嘅，咁然之後仲有咧萬達商圈步行可以到得到嘅樓盤咧，都進行咗劈價喎。呢個屋苑咧唔係木馬湖，但係佢同木馬湖一路之隔，可以話同木馬湖咧又係好似博林同埋金鳳園咁，又係相愛相殺嘅一個樓盤嚇。呢個屋苑叫做瑞熙園，地段一流。學區都係一流嘅，小區嘅呢個規模啦、園林綠化啦、小區嘅樓間距啦，我覺得咧都係屬於唔錯嘅嚇。但係呢個屋苑咧，我之前咧一直覺得咧佢劈價咧誠意唔夠大。瑞熙園呢個樓盤咧，經常搞特價、搞活動、搞降價咧，都係釋放呢個煙霧彈，即係咧噱頭大過於事實嚇。因為我哋舊年咧都收到嗰發展商3兩次嘅一個通知咧，喂，劈價喎，有活動喎，過嚟拍攝一下啦。但係去到咗之後咧，聽廣告話8600起步啦，原來咧係呢啲天地樓，即係冇咩景嘅，俾前面嗰啲教師宿舍樓遮住嗰啲單位咧，先至係呢個價嚇。過完年之後咧，瑞熙園咧話又通知降價喎。嗱，今次係咩回事咧？先同大家講講。嗱，咁佢今次通知我哋降價咧，係針對佢嘅呢個8座單位進行咗一個直降。800蚊一個平方，但係各位觀眾朋友，佢本身8座之前咧一路咧價單都係好貴，基本上咧係冇咩銷情嘅嚇，基本上嚟講咧係走唔到貨嘅，所以佢之前嘅一個價單咧要去到11000幾，甚至乎有啲單位咧要去到12000左緊嚇。我試問呢個價單咧，發展商我真係唔知你點諗嚇，因為咧你對面嘅呢個泰福木馬湖咧早就進行咗一個降價。基本上係調至喺10000蚊左右，而且同樣帶埋裝修嚇，所以你呢一個價單咧本身就冇咩性價比，所以你今次通知我哋直降800蚊一個平方，只係針對呢個8座，咁我覺得咧冇咩降到價。只不過咧呢一個降完價之後咧10000幾百蚊咧，我覺得就真係對得起你呢個盤嘅價錢啦，甚至乎咧，我覺得相對嚟講係性價比唔係會特別高嚇。如果你真係想走貨咧，我建議你真係要誠意度高啲。咁基本上如果你係9000蚊左右帶埋裝修嚟講咧，我覺得係可以值得睇睇。因為你嘅地段咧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嚇。OK， 以上啲盤咧就係大亞灣呢個區過完年之後咧進行咗降價動作嘅一啲樓盤啦。淡水呢邊有冇盤降價咧？同樣都有嘅喎。但係咧淡水惠陽區呢邊咧就係比較少樓盤啦。但係佢都有盤降價嘅。首先第一個，我哋講講星河丹提。超16年大成，一直咧都係惠陽區嘅房價領頭羊同埋風向標嚇。呢個屋苑咧每一次嘅一啲動作咧就好似泰福木馬湖咁，但凡佢有一啲小動作，對於成個市場嚟講咧都係一石激起千層浪啊！今次咧佢係對於自己之前保留嘅呢一個2座單位嘅呢一個東南朝向嘅118平方咧，之前嘅定價咧係比較高嘅。要去到12000到13000之間嚇，呢兩隻單位咧佢係接廳嘅戶型啦，118方，然之後係4房2廳2次嘅。由於之前嘅定價咧係比較高，我唔知發展商係唔係特登將價錢調高，將佢保留，然之後咧再進行其他單位銷完之後咧再去劈價清貨啦。今次接到嘅通知咧就係2座嘅0102 118方直降700蚊每平方嚇，大家咧如果有留意開我哋前期嘅影片咧，我哋前2日啱啱出咗片。OK， 星河丹提嘅呢一個2座0102單位降咗700蚊一個平方之後咧，我覺得誠意係有嘅，只不過就係之前嘅價單太高，你依家調翻降咗700蚊之後，再送埋呢一個70000蚊嘅家私軟裝包之後咧，誠意係有，但係我覺得咧大致上同其他戶型差唔多係咁嘅價錢啦，所以咧只係針對呢一個戶型降咗價，佢
成盤整盤嘅呢個價單咧，都係維持喺最平10,800蚊到12,000蚊。其實一直咧都差唔多係咁嘅價上落嚇，所以大家咧如果係聽到星河丹地降咗價，係唔係其他都係咁咧？咁其實唔係㗎，所以我哋喺呢度同大家講翻清楚。嗱咁啊，仲有一個淡水呢個屋苑咧，叫做風韻御府。呢個屋苑咧，真係要長氣多兩嘴同大家分享下嚇。舊年我哋之前咧都拍過呢個屋苑嘅，咁其實呢個樓盤咧。之前我哋去拍攝嘅時候要6000幾蚊、7000幾蚊嘅毛坯價。當其時我拍攝嘅時候咧，我話呢個屋苑由於兩大問題，佢將來一定會降價。第一就係佢嘅地段咧係非常之夾舌嚇，因為佢周邊咧唔知咩原因。嗱呢個原因咧，我覺得就真係好邪啊！我哋叫做好邪啦嚇。咁佢周邊咧好多個爛尾樓包圍住佢，我真係唔知咩原因。呢個咧百思不得其解。咁如果我哋屏幕前有做風水嘅一啲研究風水一啲觀眾朋友咧，可以透過時間我哋一齊去睇睇啊，俾啲建議分享到俾我哋觀眾朋友啦。係啦，第一周邊全部爛尾樓啦。第二咧就係呢個樓盤嘅嗰啲戶型嘅設計咧。話我真係諗唔到，已經到咗2026年啊，舊年25年啦，依家26年啦。呢種戶型咧喺市面上竟然仲有呢啲設計師去設計，就係佢嘅使用率咧係低到離晒大譜嚇。咁啊90幾個方做2房啦，110幾個方先至做3房喎，即係好多客人咧係完全冇辦法接受嘅。我哋作為經紀嚟講咧，睇咗大大細細各種發展商啦，大大細細樓盤係嘛，全部都睇過，我真係未見過使用率有如此低嘅呢一種樓盤嚇。所以呢個屋苑當其時拍攝嘅時候咧，我話佢如果係降到5000零蚊，可能值得一睇，因為佢嘅呢個地段嚟講咧，喺惠陽區嗰邊咧。唔算偏遠嚇，只不過佢呢個地段咧周邊嗰啲樓盤有啲斜啊，大致上係咁嘅情況。各位觀眾朋友，以上呢啲樓盤咧就係過完年之後咧降價幅度比較大，動作比較誇張然之後咧大家聽聞得比較多嘅一啲樓盤。所以今期節目咧，阿君咧喺公司呢度咧就同大家詳細咁去分析一下，詳細咁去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降價到底係唔係堅嘅。當然啦，有冧價嘅樓盤，有降價嘅樓盤，但係都有 sell 得非常之火爆嘅盤喎。比如話過完年之後嘅呢一個泰豐木馬湖嘅 sell 錢咧，可以話係震驚咗所有其他嗰啲樓盤嚇。好多發展商都去打聽點解木馬湖可以 sell 得咁好呢？當然啦，唔係因為今年係馬年都唔係因為馬到成功，係因為呢個屋苑呢，佢嘅呢個 location 同埋佢嘅呢個環境，仲有佢嘅交通同埋佢嘅呢個品質呢，確實都係屬於一流嚇。而且最重要呢，我覺得呢個發展商嘅呢個定價，木馬湖嘅定價喺8000零蚊到1萬零幾百蚊。咁我覺得呢個價咧係真係好襯得上呢個屋苑，甚至乎有啲單位，我認為咧係有性價比嘅，因為佢呢一個盤嘅方方面面都兼顧到嚇，所以呢種盤可以 sell 得好好。當然咧唔會進行一個調價啦。咁仲有其他盤都未進行一個調價嘅嚇，比如話德佐朗斯綠園啦，因為佢嘅產品咧係比較特別，即係人無我有，我有人無即係佢有呢個唯一性啦，因為佢呢個大露台同埋佢嘅品質係非常之高所以呢個樓盤咧一直以嚟咧係不降反升嘅一個樓盤嚇。咁然之後仲有佢嘅斜對面嘅華發自在城，因為佢嘅使用率非常之高，所以呢個屋苑咧一直以嚟咧都冇咩太大嘅一啲幅度啦。只不過咧有時候可能送物業費送家私軟裝咁嘅，所以呢個屋苑咧價錢都係比較穩定嚇。咁包括埋雖然啱先星河佢呢個戶型降到700蚊，但係其實佢其他戶型咧整盤嘅價單都係比較穩嘅。咁包括埋啦，城央現狀喺吳越廣場正對面，由於佢嘅地段咧非常之中心，呢個屋苑萬科物業規模咧同埋嗰個入邊嘅環境咧都係唔錯嘅，所以呢個盤加推咗佢最新嘅13座啦，依然價單都要去到8000幾蚊到9000鬆動啲嘅。包括埋咧我哋澳頭區嘅粵海利江花園一直咧都穩定喺6000蚊上上落落咁嘅價單嚇。呢個盤咧我哋咧經常都強烈推薦俾大家，佢係屬於有交通有配套比較平靚正嘅一個樓盤，一直以嚟從舊年到依家都冇咩太大嘅一個降價或者話調價嘅一啲行為啦，因為佢呢個價單嚟講咧已經係比較穩定嘅啦。
嗱 OK，咁以上咧就係講緊有降價啦，同樣咧都有維持原價啲樓盤啦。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一句話講晒，今次嘅降價咧有啲係堅嘅，有啲咧係煙霧彈，有啲咧純粹就係一個噱頭嚟嘅嚇。所以大家聽到呢啲降價嘅消息嘅時候咧，大家咧要多留意一下，多對比一下，多問一問都歡迎大家諮詢下我哋新會居地產係啦。諮詢翻我同 Ruby 啦都係 OK 嘅嚇。為咗流量咧，有時候咧我哋做經紀喺片圖啲封面可能會比較誇張咁去寫嚇，所以可能會導致到咧我哋有啲客人留意緊惠州樓市咧，會覺得哇惠州樓市又大冧價喎，咁幾時先至降到頭係嘛？所以呢個疑問咧係好多人心中咧一直想了解清楚嘅一樣嘢啦。講完呢一個降價樓盤之後咧，好多觀眾朋友尤其是準備上嚟惠州買樓嗰啲觀眾朋友，心中肯定有一個疑問，咁我打算過嚟惠州買樓，咁如果我睇中嘅屋苑，又或者我比較有興趣嘅一啲屋苑，咁我點去判斷佢會唔會進行降價呢？關於呢個疑問咧，首先大家咧都唔係專家，咁我哋都唔係預言家嚇。雖然我舊年咧係預測咗好多樓盤降價，就真係變成咗現實嘅。咁阿君個人咧都同大家分享兩點自己嘅一個見解啦。惠州樓市摸爬打滾咗12年嘅自己嘅一個少少嘅經驗啦。首先第一要睇下佢同附近同隔離嘅呢啲樓盤嘅呢個定價呢個價差會唔會係一個天一個地，又或者話會唔會明顯比隔離嗰啲樓盤貴好多？咁如果係貴好多嘅情況下咧，我覺得呢個盤咧一定有降價呢個可能性，而且可能性都係比較大。係啦，第二種情況咧就係呢個樓盤佢有好明顯嘅硬傷。我哋咩叫硬傷咧？比如話啱先講緊風潤雨虎，使用率咧低到離晒大譜。然之後仲有啲樓盤可能要太偏交通配套方面樣樣可能都兼顧唔到好似一個偏科嘅學生咁，係咪？然之後仲有一句話講晒，最重點嘅一點就係佢出唔出到貨，佢 sell 得好唔好，有冇客人去睇樓。咁如果一個屋苑佢本身一個月 sell 都 sell 唔喐咁佢一定會降價。咁反而之咧，就係呢個樓盤，如果係賣得好好，咁佢一定唔會降價，因為如果我哋自己做老闆，我呢個產品我正常 sell 得到，比如話我 sell 9000蚊一個平方，都好多客人認同，好多客人埋單，咁我冇理由會去降價嘅。反而之咧，我呢個商品係嘛，咁我賣6000蚊，但係客人都唔埋單喎，咁點算咧？我賣唔出，肯定要進行降價啦，係啦，所以咧，基於以上3點，大家可以判斷得到自己中意嘅屋苑會唔會進行一個降價。當然啦，如果大家對於惠州嘅樓市資訊咧，最新嘅一啲報價同埋佢啲降價同埋佢嘅呢個大嘅一啲趨勢咧，大家可能唔方便經常性咁過嚟睇，可以加翻我同 Ruby， 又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因為我哋每週咧都會出一期惠州樓市專刊，專登同大家分享下呢一週近一週發生嘅最新嘅一啲樓市熱聞啦，然之後分享俾到大家嘅希望我哋啲分享咧可以為大家上嚟惠州買樓少走啲彎路，避免一啲坑，可以買得到自己心儀嘅性價比高嘅安全穩陣嘅一啲靚單位靚樓盤各位觀眾朋友，咁今期節目咧，阿君咧就同大家分享惠州嘅呢個風雲變幻嘅一個樓市熱聞咁我哋下一期節目咧會同大家分享惠州嘅呢個交通熱聞上個禮拜咧有一個新聞咧係炒得非常之火熱嘅，咁我哋下一期節目咧會同大家詳細去拆解一下。如果你覺得我哋分享得唔錯咧，請幫我哋點個 like， 點個訂閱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